咧嗰個並唔係一場生日會嚟嘅，而係一場生前告別會。等我有機會好真誠咁樣同佢哋道謝啦，同埋道別。我知道好好道別有幾咁緊要。咁既然冇辦法預知未來，不如把握當下，趁仲有機會，好好表達心裏邊嘅說話，減少分離嘅遺憾。嗰晚真係一個充滿愛同埋正能量嘅時刻嚟嘅。近呢2年身體嘅狀況就越嚟越唔理想。咁舊年亦都眼見好多位親友相繼離世。人生無常啊，真係冇辦法預料邊個會走先。住院嘅期間，我不斷都反省，身體係最誠實嘅，佢係如實反映我過往嘅生活方式。回顧過去，我雖然學咗好多生命同埋生活嘅智慧啊，但係落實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咧，其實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。於是我就同自己嘅身體道歉。哎呀，過去真係好好照顧你啊！哎呀，辛苦晒啊，對唔住啊！從今以後咧，我會改過嘅，我會好好照顧你嘅。